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代購咗 Ernest 啦。咁今集咧就要講呢一個路易菲嘅 Messenger Bag。咁呢一個 Messenger Bag 咧，其實咧你睇落好似好的色啦，但係我覺得佢容量咧都好啱㗎。即係如果你唔係真係特別多嘢擺嘅人咧，我覺得呢一個係攞嚟可能行街啊、去旅行咧就非常之 fit。咁啊，而家同你講解下先。咁孭上身俾大家睇先啦，最緊要就係咁俾大家知道咧個 size 係點樣。係啦，佢嘅比例係咁樣。其實咧，佢真係一個男裝袋嚟嘅本身，咁所以我覺得如果男仔出街用咧，呢個係非常 fit 啦。但係女仔用都係冇問題啦。而家係好多女仔中意用男裝袋，因為可能佢中意嗰種型格啊，係啦，即係同埋好簡約啊。咁同埋咧，我反而覺得男裝袋佢係多數都係出得比較實用啲，係啦。女仔可能細得嚟咧就冇咁實用，但係男裝袋嘅細袋咧多數都係實用啲嘅。咁俾大家睇一睇先，因為咧佢呢度咧係有兩個拉鏈，其實佢真係分開兩層啦。其實你唔好以為佢中間呢度好厚霸晒啲位，唔係，佢中間其實咧只係好薄嘅一層。咁所以其實佢個深度咧，即係呢個厚度咧，係可以載到好多嘢嘅。同埋最主要大家最關心嘅係咩咧？等我攞開呢啲先，係擺唔擺到大機？係啦，咁呢個係大機啦，係絕對擺到嘅。絕對冇問題，非常之 fit 啦，仲有我已經有埋機殼，咁所以其實係擺到你嘅大機之餘呢，你係仲有好多嘢擺其他嘢咯。如果男仔就當然你話擺嗰啲普通銀包正方形嗰一種呢，咁就 fit 晒啦。咁你哋女仔可能揾翻啲中細型嘅銀包都得，因為呢，其實你唔使怕，後邊仲有一個位嘅。你哋嗰啲可能厚少少，你可能擺埋後邊咯，因為其實佢呢個位係都有深度㗎。係啦，所以你哋唔怕擺埋你哋嘅，甚至乎散紙包、卡片套、銀包，你兩格乜都夠擺㗎啦。我想講，因為前面其實只係你個電話，都唔係佔你好多嘅空間嘅啫。咁所以你可以擺埋少量嘅化妝品啦，我覺得冇問題啦。鎖匙、化妝品少量、紙巾、銀包，甚至卡片套。絕對呢個袋已經可以載到你哋呢個小宇宙出街㗎啦，所以係極力推介嘅。係啦，我再孭一孭俾大家睇，你就會幻想下自己，因為佢全皮㗎，呢度仲會有埋佢個路易菲個帶個 logo， 我覺得係好型。所以如果你哋係中意型格少少嘅女仔呢，或者真係方便實用嘅話咧，呢一個係我極力推介咯。係啊，因為佢其實都好似係4位數字嘅啫，所以係非常之抵。係啦，如果你睇完呢一集覺得有興趣咧，就揾我啦，拜拜。